呢度呢個上嗰個燒羚羊，我哋再冚翻一冚係呢個花椒，呢啲木又冇晒嗰度，油又甩晒，嗰啲油。個窗門又爛咗，咁我走呢條線啦。唔錯啦，冇咩大修，出邊後院又冇咩大修，係個游泳池嘅啫。廚房又要整晒啦。個 cabinet 就攞翻晒出嚟，個爐要換咗佢，個星換咗佢 ，washer dryer 換晒喺度，壞晒，流水，全部啲掉晒啦，用得啦。入嚟呢個洗衫房鋪翻個 flooring 壞晒，呢度個牆又係，呢度呢個 garage 養狗，全部呢個地氈又唔用得，呢度會間兩個房，入邊係擠個熱水桶喺度。not 就擠喺地下添 ，code 就唔啱 code 㗎啦呢度，上 attic， 呢度係有走冷氣入嚟呢度，就應該 OK，間房。